其實今日我哋咧嚟到咗呢一個日本秋葉原啦。望下我哋件衫先啦，件衫做咩？爆旋陀螺啊！係啦，今日我哋去呢個爆旋陀螺嘅 cafe。好開心啊！哇！好大隻神獸，好大隻神獸。呢隻唔係叫神獸啊，師兄。唔係神獸，聖獸。好，我哋咧嚟咗呢個旺角嘅創興廣場嘅 B2。Under arrest。呢個咩嚟㗎？你好煩，你擺翻低啊！我分唔翻咗。咁咧去咗 B2層，即係落一層咧，哇！原來呢度勁多動漫嘢，我都完全唔知道。一入到嚟咧，就會見到一堆扭蛋機啦，跟住咧勁 surprise， 一入到呢度就見到又見到同一隻嘢。見到啊！我哋見到大啊！第三次啦。我哋見到佢3次啦。見到佢3次啦，已經。係咩？即係佢好似啲寒背越嚟越嚴重，越嚟越矮咁樣。見人哋 po 出嚟咧，就話有呢個爆旋陀螺嘅 cafe 喎，哇！咁咧我哋就係梗係即刻。今日我哋嘅主題就係四驅兄弟，就吸引咗我哋過嚟啦。咁咧先至發現原來有呢個地方喎，即係勁多動漫嘢可以望下。都係望嘢，跟住咧又有數碼暴龍嘅嘢啦。係啊，見到啦。係啦，因為有我諗佢門口有個阿古獸，有數碼暴龍嘢，一個好應該嘅。30個暴龍獸啊！好煩你條友，好煩電！你好整冧人哋啲嘢啊！有 Pokemon 我已經馴服咗佢啦，啱啱。係有 Pokemon 嘢，係啊。跟住有隻加布獸，耶 ！Hello 加布獸，呢度好似爛咗咯，見到。Someone cracked him. We need to find the murderer. 有好多唔同嘅動漫嘢啦，漫畫啦。啊！有柯南喎，喂！我諗煲呔。煲呔喎！我諗煲呔。我諗煲呔。我之前都有一個㗎，不過係唔係咁靚。唔係啊，係 recorder 嚟㗎，錄音。係錄音，我之前都有一個，不過就樣衰啲。帶咗我諗煲呔，你就會我諗變呔。呢度有一堆數碼暴龍嘅嘢啦，呢度哇，我冇諗過佢又擺晒喺度。係啊係啊 ，Pop Store 嗰啲嘢嚟嘅。係啊，一樣。都幾多。你有冇見到？你有冇聞到啲好香嘅味啊？係啊。唔係呢度，喺呢度。即係你最後係食 KFC 啊？唔係。呢個 Jollibee 嚟嘅玩嘢啊？喂，呢個係咩啊？環保袋。冇啊，就咁掛㗎咋。公仔啫。跟住呢度都有。係啦。其實都算係幾多，我覺得仲多過之前好似尖咀嗰邊。呢個都有喎，呢個買俾你喎。鼻涕喎。係啊，正啊。誒，嗱呢個咧就係開商品咧最中意嘅角色啦。Yeah。係啦。係鬼啊！唔係好認得佢喎，呢個邊位？佢呢個另外一個畫風咯，但係呢個咩畫風嚟 Come on baby。Let's go party。無名超人啦。基本上咩都有，大家有機會可以過嚟行下，但係都頭先我哋早少少嚟好靜喺度，但係依家就多翻啲人，跟住都好多人玩陀螺啦已經。噔噔，陀螺區就喺呢度啦，耶！係啊，原來佢係一個地方嘅一個 corner， 就係擺咗爆旋陀螺嘅主題啦。有一堆雜物喺度啦，呢度就係一堆。大家慢慢影啦，呢度就一堆陀螺係即係咁多年嚟出過嘅款式。唔齊嘅。唔齊嘅，係。咁呢度就係講呢個爆旋陀螺嘅歷史啦，一陣間我慢慢影啦。咁台凳凳都有佢啲陀螺咁樣啦，仲有零食剩嘅嘢啦，有人玩緊陀螺啦。有一堆，哇好靚啊呢個，有一堆呢啲啊，咁我一陣間會慢慢影嘅。咁大略個環境其實就係咁大到啦，真係係咁啦。係啦，咁咧佢隔離咧就係有得買嘢食嘅。其實呢度咧就係有嘢食同埋嘢飲啦，但係佢之後過咗3月之後咧，就尖沙咀有個地方就淨係飲嘢嘅啫。係啦，但係呢度就係有得食嘢添嘅。即係可以攞青龍聖獸嚟沖落水飲。係啦，哇！有堆黐卡哇，好多黐卡哇。呢個咩 pose？ 我都唔知喎，Laser Beam。頭先我見到呢個
呢個係咪04？係啊，呢4個係古代種咯。係咯。古代紅彩獸、古代沙人獸、古代甲蟲獸、古代黑絲獸。但係呢個係呢個咧合稱爆旋陀螺4聖獸。但係呢個係點樣用㗎？擺卡㗎？呢個係都係整盒。係啊，整個紙盒俾你，順便有啲4格嘢喺度咁樣。好啦，咁我而家影下佢入邊有啲咩先。好煩啊你！你望下嗰度。哇！嗱，其實我哋今日咧都帶咗啲陀螺嚟嘅，而家咧可以對比下。嗱，講緊我哋攞一隻出嚟啦，大家估下呢一隻係乜嘢精靈寶可夢咧？你件衫呢個咧係咪就係呢隻啊？係啊，係啊，個烏龜咯。係啊，咁其實呢一度咧有展示咗咧最舊代嘅陀螺啦，包括有啲青龍聖獸啊、天鐵士啊，係啦，嗱入邊咧偷偷地咧塞埋咗有啲咧復刻版嘅陀螺，唔好以為我唔知啊。跟住之後咧就掃到過去嘅鋼鐵戰雲啊，係啦，再直接掃到過去咧，我哋依家最新嘅呢個爆旋陀螺 S 啦，同埋呢個擊爆戰雲嘅陀螺咧，佢喺入邊咧都係涉獵嘅，係啦，咁所以咧都幾難得啊，見到幾齊嘅陀螺，唔同代數嘅陀螺都有啲喺入邊喎。好似新嗰啲全部都透明嘅喎。係啊，其實最舊嘅都有透明嘅。大家見到我呢件衫咧，就知咧我係最中意就係孝男㗎啦。我唔知有冇齊啦，但係我都有好多孝男嘅陀螺，但我唔知正版定翻版嘅。當年買都係總之見到中意就買咁樣嘅啫。其實咧，依啲咧我都係應該有嘅。依家我拎出嚟對比下先，因為我帶咗好多孝男嘅陀螺過嚟嘅。想當年嘅型名都喺晒度啊，例如啲好懷念嘅朱雀戰神啊，暴風戰龍啊。嗱，留意下呢度有2隻暴風戰龍，一隻係復刻，一隻係舊版嚟嘅。大家可以睇一睇，好得意嘅。我哋青龍咧原版咧就係一隻咁薄黐黐嘅嘢嚟嘅啫。我哋望下新版嗰隻，係 show 唔到近啦，指俾大家睇啦，就係呢一隻。但係而家嗰啲勁啲定以前嗰啲勁啲啊？當然啦，而家啲勁啲啦。係嘛？舊底嗰啲其實好薄嘅，其實。同埋好易爛咯。大家唔好睇套嘢入邊咧，主角好似好勁咁樣。其實青龍咧就咁用落去咧係好渣嘅。係啊，好渣啊！祖傳嘅橡膠底嘅，佢就係會令到你個陀螺咧轉得好快好快，但係亦都好快收檔嘅。哦，咁你用咁多隻，邊隻最好用？我都係中意圓盤，因為佢有2粒珠，係男人都應該要有2粒珠。嗱，有好多人喺度玩緊陀螺啦，咁但係咧原來呢度唔止係得玩陀螺嘅，仲可以買陀螺添，係啦，咁驚及唔上時代，當你攞住一隻舊版嘅暴風戰龍，諗住出去同人哋隻抽嘅時候，發現俾人帶一鋪一碌，唔使驚，即刻可以喺度買翻一隻同人哋再係啦，咁呢啲都係最新版本嘅爆旋陀螺啦，係啦，咁詳細啲名我都唔係好知啦。呢度咧就有復刻版嘅爆旋陀螺啦，呢個就係啱啱講緊嘅，嗱個型咧就係舊版嘅型嚟嘅，咁但係個結構啊同埋要用嘅發射器啊嗰啲咧已經全部唔係嗰回事嚟㗎啦。係啦，咁我同開心文都買咗隻元武嘅，咁睇下有冇機會我哋開箱嚟玩一玩啦。新版嘅元武聖獸咧係冇2粒珠嘅，但係嗰2粒珠有咩用嘅？嗰2粒珠有用咯，係可以咧令到佢一個重心向翻中間多啲嘅，係啦，咁佢再重啲、實淨啲，咁咪容易啲抵擋到人哋嘅攻擊咯。原來呢個櫃咧都有顯示一啲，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復刻版嚟嘅。呢個 area 都係影緊呢度有得賣嘅陀螺嚟。哦，係喎，呢啲都係復刻嗰啲。係啦，尤其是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啲咧尤其是即係可能白虎啊、元武啊、朱雀呢3隻都係啦。雖然就係個攻擊環咧個樣係扮翻以前呢啲顏色嘅，其實入邊咧已經係完全唔同嘅東西。唔同啊！因為呢幾隻都仲係用膠面嚟做攻擊環，依家新一代已經全部用緊鐵面咧。咁呢個好弱咯，係咯，好弱咯咁咪。大家見到咧呢一隻咧，其實係一個球隊特別色版本嘅陀螺嚟嘅，咁除咗個顏色跟翻個球隊顏色之外咧，個戰神蓋啊，即係嗰隻聖獸位咧，都轉咗做球隊嘅標誌嘅。係啦，其實爆旋陀螺咁多年嚟都出過好多唔同類型嘅呢啲特別版周邊同埋聯成嘅。係啦，就好似屋企咧曾經有一隻咖喱青龍，係同間咖喱屋合作嘅青龍聖獸，係隻黃色嘅，好好笑。有機會同大家分享。我哋個 channel 咧都冇真係好正式講過爆旋陀螺，但係其實我哋係好中意嘅。呢個咧就係有一啲紙板啦，紙
版公仔，佢好似 total 望落就有4代嘅，呢個係咪第3代啊？其實第2代我已經冇睇啦，我就係睇咗第1代啫。佢哋係咪每一代都會有差唔多嘅角色？我影下先啊！差唔多咯。哦，校男啊！呢個主角系列啦，呢個哇好靚喎畫得。係咯，用嗰啲級別咯。阿巨軒係咪之前買咗有一 set 係紀念版？哦，係。一 set 4隻嗰個。嗰個係一 set 9隻。9隻。係啊，就係初代嘅爆旋陀螺嘅復刻版啦。咁但係嗰個復刻版已經唔係依家嘅復刻版，係上一代嘅復刻。哦，即係上開，依家又有新嘅。係呢個靚仔啊！係啦，呢度見到好多。其實呢一個係係咪真係換嘅版？係真係換呢個咯，有黐多那根。係啊！我真正中意爆旋陀螺，反而係真係 G 世代。應該冇乜人睇過 G 世代，因為 G 世代係喺有線兒童台播嘅。但係我係好中意嗰代嘅校男，因為嗰代嘅校男係靚仔好多嘅。嗱，初代嘅校男就咁嘅樣嘅，特別嘟嘟嘅。初代嘅校男。係啊，但係佢中意初代。其實初代係特別啲嘅個畫風，但係即係你相對之後嘅畫風，咁啊梗係之後靚仔啲啦。但係呢個係好獨特咯。咁我影一影啦，嗱，呢個第1代。第2代係烈風天馬光傑世代，你有冇睇過啊？咩便秘咩都廢，便秘咩都廢，點樣廢咩都廢。咁你唱第1代啊？有啲傻，苦啊！有啲傻，苦啊！到大個我都唔係好知呢句嘢，我都唔知係咩意思。郭富城唱親啲歌咧，都有啲好奇怪嘅發音啊，咩嗲咯啲當嗰啲咧，全部都係。係。好，呢個第3代冇睇啦，已經。我其實呢代都冇睇啦，但係都仲有一啲印象嘅。但係呢代就唔識啦。呢一個咧比較得意啲就係在於咧，我最開頭認識佢咧係在於我去做一啲小朋友嘅託管班，見到佢哋好興玩緊佢，於是乎咧我就用我嘅元武聖手嚟切磋，我就從而開始了解到呢個系列啦。系列幾得意嘅，但係我有樣嘢幾唔中意就係去強調爆開呢個過程。哦，係啊，會爆旋陀螺啊嘛，佢哋話。成件事好奇怪其實係啊。新版都有呢個玩法。雖然以前我哋啲陀螺都會玩到散開，但係真係散開咯。但係呢個係佢個設計係真係會爆開嘅，咁所以就係啊有啲搞笑。呢個應該最新嗰代啦。係啊。係咪近幾耐㗎？近期嘅。陀螺係早2-3年先開始有人自己陀螺就買落去啦。哦，好啊好啊。咁因為新版嘅爆旋陀螺咧係佢嘅下一代啦，個故事都係冇關係嘅。所以4代都冇關係㗎啦。4代故事咧都唔係世界觀嘅。係。可能靠南邊啊，甚或者呢個佢哋其實佢哋幾套各自都有幾季咁樣啦。哦，真係㗎。正如舊版爆旋陀螺咧係會有3季，有3季啦。最後一季就係啱啱啊開心迷講 G 世代啦。佢哋都換咗好多次陀螺嘅。咁佢哋有冇長大咁樣啊？大少少啦，會有。係啦。因為咧校男咧佢3代嗰個樣都唔同，好明顯大過咗好多。即係第1代首先畫風又唔同咗啦，但第1代好明顯細過啲嘅。但係第3代即係我中意嘅 G 世代大過咗好多㗎啦已經。咁啊呢度就係哇又係校男啦，中意校男啦。呢個第2代，呢個第3代，呢個第4代。順帶提呢個女仔好受歡迎嘅。真係㗎？係啊。彩色嘅件衫。係啦。咁啊，哇！啲畫風其實呢個 BB 咁多嘅。呢個就係其實就係漫畫版咧，唔知大家以前有冇睇過《快樂龍》啊？《快樂龍》咧現在嘅爆旋陀螺呢個校男個樣就係呢個樣。哦，就係呢個樣，係咪嗰個畫過人咯？我就唔清楚係咪同一個人畫。哦。係啦，因為大家都知道畫家嚟講咧，我只服渺茫嘅啫。嗯，余老師。係啊，順帶一提。呢個主角咧，其實咧以前咧，雖然我對呢套嘢冇乜感覺啦，唔算好有感覺啦，比起第1代嘅感動差好遠啦。咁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呢個主角幾靚仔。係啊 ，OK 啊，對戰嗰啲片啦，係呢個係第1代啦，睇得出佢個畫風比較舊式少少啊，係啦。咁我哋一陣間都可以喺度合照。咁影喺呢度啦，嗱，呢度就會有講佢哋出咗啲乜嘢爆旋陀螺系列啦。咁呢個就好明顯係初代。咁講埋啲陀螺啦，有啲漫畫啦，嗱呢個漫畫啦。其實佢第1代即係最初代你出動畫嘅陀螺咧，係同數碼暴龍因為同一年。哦。係咯，都係1999年。其實如果畫動畫版嘅爆旋陀螺咧，反而咧。
係新個數碼暴龍嚟嘅。我略略影下啦，係啊，咁啊呢個第2代啦，藍色嘅第2代啦。係啊，仲有第3代啦。可能我哋剪完片嘅時候已經冇咗㗎啦，但係咧我都照盡量影俾大家睇啦。至到第4日都冇睇過。打個斷大家先。嗱，唔知舊嘅爆旋陀螺 fans 咧有冇印象？係啦，其實我就好有印象，因為我真係好初代嘅時候開始玩起嘅。最開頭咧，漫畫版嘅孝男咧，最開頭嘅陀螺咧，其實唔係呢一隻青龍嚟嘅，係呢一隻十字龍啊！係啊，呢隻嘢都係最初代嘅陀螺嚟嘅。雖然細個諗唔明啦，我4粒 plan 點解可以攻擊到人啦嚇。另外咧，好得意就係在於咧，佢漫畫版去到後期咧，其實係一樣有呢隻暴風青龍嘅。咁但係佢咧唔係呢隻色嚟嘅，係啦，而係側邊咧係綠色嚟嘅。呢一隻咧係紀念動畫版咧，所以特登改咗顏色做主角機咁出嚟嘅啫。唔好意思啊，因為咧3、4代我冇乜愛啊，咁啊就略略影就算啦。係啦，咁啊成塊板都有講。佢哋出咗啲咩？由1999年，其實真係數碼暴龍年代啦，到依家2024年都仲出嘅。因為呢個嗰度開先。開箱文講嘅幅圖入邊咧，其實都可以睇到咧爆旋陀螺嘅一路以嚟嘅轉變啦，由可能一個漫畫啦，一個玩具啦，慢慢地開始發展咧，想轉型變做一種運動啊，係啦，即係佢哋都好極力地消除嗰種動畫玩具嘅感覺啊，咁我覺得好事嚟嘅。我其實我覺得今代咧，我係中意個爆年世代嗰代嘅陀螺嚟嘅，即係佢個樣咧就真係比較脫離動畫感覺嘅陀螺，即係比較似咧，其實有啲似人哋超速搖搖嗰啲咧，係一啲比較酷啲啊、型格啲嘅路線去出發。係啊，我哋嗰啲始終都係卡通啲咯。係啊，所以大家就會見到咧，呢3隻復刻嘅陀螺咧，件事係有啲格格不入嘅。爆旋陀螺 cafe 咧，反而我細個去過一次。即係有一張閃閃嘅爆旋陀螺海報添。係咪咁樣㗎？係唔同嘅，差好遠。即係以前都係孝男嗰一期時期嘅嘢嚟嘅。我唔知有冇朋友仔咧，睇緊嘅朋友仔，以前細個咧係會去呢個理想天地嗰度玩陀螺嘅。好似以前細個係啊，記得我好細個咧都有嗰啲人咧都會玩嗰啲爆旋陀螺。係啊，除咗去嗰啲每一間理想天地咧入邊都有得玩陀螺之外咧，佢仲會有陀螺比賽。嗰陣時灣係 cosplay 邊有陀螺灣，我記得好細個咧都見到啲人點樣玩咧。理想天地咧嗰陣時咧喺邊度？其實好多間分店嘅，銅鑼灣有啦。我以前細個去咧就係旺角新世紀嗰間嘅，係啦，側邊真係好多陀螺，即係入面個環境全部都係陀螺館啊，又會有個 MC 龍你爆司令啊，所以以前真係好迷嘅，而且喺入邊咧留咗好多腳毛啊！我試過贏比賽贏過一隻陀螺翻嚟，我今日都有帶，一陣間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啊，好啊，好啊，我哋快啲食嘢啦，好肚餓。我哋買嘢食。係咯，不如我哋嗌個薯條好嘛？係薯條可以分享咯。係啊。係個薯條，跟住咩度講？主菜係咪要呢個啊？你想唔想嗌主菜定係食薯條啦？都係薯條啦，係啦。好，咁即係兩個依個一個薯條。係。好。飲品我就唔要啦，係啦。飲品點計啊？飲品另外嗌嘅。嗱呢個時候咧，我哋記得咧就要多謝開箱文啦。咁開箱文咧今日係贊助我哋嘅飲食喎。Lina 講聲 thank you 嚟聽下。Yeah, so thanks for tuning in and thank you. I love 開箱文。So now we're going to have some food for our dinner, so just don't mind him. 食晒未啊？你食你個蘇食醬。